又係我 Vivian 講飲講食講玩嘅時候啦。今次咧介紹咧科學園大埔呢邊嘅喜慶嘅點心鮑魚飯係4個鐘喎。咁呢度好抵食，平均咧計埋咩加一啊茶價各方面咧，其實都100零蚊已經 OK 嘅啦。咁咧最緊要係鮑魚飲食，呢度出名係鮑魚喎。咁呢一度附近亦都有好多旅遊嘅景點，同埋好多嘅學校大學都喺呢一度嘅。咁所以呢一度活動都好好喎。我哋行入去睇下個環境啦。呢度係可以放到20席、30席都得嘅。另外會開埋個場俾你嘅。咁我睇下啲鮑魚飲食係點樣啦。哇！任食啊，呢一度鮑魚可以任食。你睇下幾大隻誒！你食到20隻都冇問題嘅，真係條數翻嚟。呢個鮑魚一定要試。我陣間會試俾大家睇下好唔好食啊。咁醬料自己落啦。跟住呢啲甜品啦、芝麻糊。咁其實除咗呢一度個檔之外咧，咁我哋嘅掃 QR code 咧係可以做好多點心即時即做啊。呢啲就自己攞嘅嘢啦。咁跟住仲有呢一度藥膳豬手。咁咧個場地就係咁啦。咁我陣間咧就翻埋台就掃 QR code 啦。呢度咧係用手機 Apps 咧嚟掃嘅。你睇下幾多嘢食，全部都可以任食嘅喎，喺4個鐘頭。哇！小籠包頭先食咗啦，好多啊！咁呢一啲就係點心啦、炸物啦、蘿蔔糕，基本上有嘅嘢都有嘅。嚟啦，終於點咗好多點心嚟啦，熱辣辣嘅蝦餃到咗，你睇下幾大粒蝦，跟住仲有我愛嘅叉燒包，打開嚟睇下先，哇，好 juicy 喎，勁多肉喺入邊咯。好多叉燒醬喎，皮都幾薄。仲有另外一個點心要食啊，呢一個就係晶瑩剔透嘅粉果啊，粵式點心，做得一個靚粉果唔係咁容易噶。咁好啦，我就再試埋呢一個鳳爪唔係蝦餃。呢個蝦餃真係好大粒蝦，我一個人食10粒都冇問題，食夠本。呢個係鳳爪，咁呢個燉湯一定要飲啦。呢個燉湯係養顏嘅，入邊有蟲草花，只可以係一次嘅啫。呢個唔係任食嘅呢個。咁呢個冇味精嘅湯，好味嘅鮑魚，冰鎮嘅，有酒味啊，真係有酒味。仲有幾大隻白灼蝦、紅棗糕。喺呢一度咧飲茶咧，科學園咧係有免費嘅卡巴2個鐘頭嘅，消費滿200蚊咧就係可以攞張即係電子消費之後咧攞張咖啡咧就可以喺度泊車噶啦。咁好方便嘅。咁停嗰個停車場位咧就係 P1 嘅停車場。陣間去睇下好多車位嘅。呢個停車場好大好寬敞噶。呢一度咧有好多車位，好多車位嘅，你睇下。勁多車位咯，連電單車樓底都好高噶，所以泊車都 OK 啦，冇問題啦。食滿200蚊就 OK 噶啦，就可以免費泊車2個鐘。